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呢食神子命理程式2025年4月號嘅更新日誌啊，呢個月誌呢應該係咁講。今次呢其實係第一集，因為呢我哋經過幾個月我哋團隊將文籤同埋八字嘅一啲基本嘅功能呢就推出咗。呢個呢亦都係暫時呢我哋用測試版嘅形式推出嘅。當然啦，如果個程式有咩 bug 呢，或者係有咩功能呢，我哋都會喺度 update 嘅。首先呢，我哋見到右上角呢，你會見到我呢就已經登入咗啦。然後呢，呢個程式就係可以註冊同埋登入嘅。登入咗有咩好處呢？最大嘅好處呢，就會見到左邊嗰邊呢就有一個文籤記錄，有一個命盤記錄。如果大家冇登入到呢，就見唔到嘅。好簡單啦，因為你登入咗，我哋先可以幫你做記錄噶嘛。喺你自己個盤嗰度例如話，而家你撳咗落去命盤記錄啦，咁你會見到有名啦、有性別啦、出生日期啦。呢個就係登入咗之後呢，你就可以即刻佢係自動幫你登錄咗，即係自動幫你記錄咗嘅。呢個好處當然係你起咗啲八字，你唔會唔記得咗啦。之後要整理或者係第日先去睇翻。如果你係職業嘅，甚至乎你係即係學緊嘅，甚至乎有啲人呢，佢中意係記錄好多個八字啊嘛。呢個功能呢，就絕對唔會令到你唔記得。問籤都一樣啦，因為問籤嘅情況會好多噶嘛。例如話你問咗一件事，你會半年之後想睇翻，你只要個題目呢打得好，你有條理呢，其實你全部嘢可以做晒記錄嘅。功能呢，我而家再一一去講。首先我哋講八字先啦。佢八字嘅時候呢，你可以揀填唔填個名啦，因為呢個有少少私隱啦，或者係就你可以唔需要打名。有時你好快咁睇個八字，你咪唔使打名咯。甚至乎而家啲人上網，你都唔知佢叫咩名其實。好多人都會咁樣去做。然後揀日期啦，例如話我想揀2025年1月10號啦，下午。我想揀呢個6點，下午嘅6點即係酉時啦。我想睇女命啦。子正子初呢，就睇你個派別啦。如果你唔係睇子時嘅，其實都冇乜所謂嘅。我自己呢，就習慣用子正嘅。你排盤啦。排完盤之後呢，佢其實就會自動喺你個命盤記錄入邊嘅。例如話你撳命盤記錄，你會見到啱啱排出嚟嗰個盤呢，未命名，因為冇打名，佢就叫未命名。佢就已經自動記錄咗喺度啦。2025年1月10號酉時，係性別係女嘅。你見到右邊呢，就有一個叫複製連結。複製連結亦都係你需要呢登入咗先會有嘅功能嚟嘅。因為呢個都係attach 咗即係因為係你個 account 起出嚟嘅命盤呢，我哋係咁樣去安排嘅。呢度呢，你亦都會見到登入咗之後呢，有一個速轉功能。速轉功能呢，其實就令到你可以好快咁睇到個四柱嘅改變。即係例如話我呢度一路轉嘅時候，你咪會見到個四柱一路喺度轉咯。連嘅話就會更加明顯添啦。因為連柱轉嘅話，基本上四柱都會轉啦。你可以撳還原啦。還原嘅話就冇改變到嗰個設定嘅情況之下呢，你去腳睇個八字。如果你係改咗嘅，例如話我打錯咗個時間，例如話1月10號我係打錯咗，我應該係打1月11號嘅咁樣。你咪即刻轉咯。然後睇埋其他嘅資料有冇錯，然後你就確定，就會更新個命盤啦。呢啲功能全部都係要登入咗先有嘅，因為我哋係需要儲存咗喺你個 account 裏邊。成功更新咗。例如話你出翻去嘅時候呢，你會見到佢係1月11號㗎啦，已經係。呢個呢，就係如果普通人用可能未必需要用到咁專啦，但係如果你係專業嘅話，我哋都會一路去循住呢個方向發展。從專業啦，同埋係即係最多功能嘅一個排盤程式命理上面嘅排盤程式去做嘅。喺今次嘅更新裏邊，除咗係有八字嘅排盤之外呢，我哋仲有兩個功能。第一個呢，就係喺調後嘅頁嗰度呢，你會見到每一個八字裏邊有一個
日元啦，或者叫日主啦，好似呢個八字裏邊係庚日主。咁我哋咧就有為呢個庚日主咧擺咗5段嘅歌訣喺度嘅。咁明嘅就明啦，唔明都好難解釋到俾你聽啊。咁之後我哋都會錄下啲課程啊，或者係唔同嘅命例，我哋有機會再解釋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見到紅字裏邊，例如話見到年柱裏邊有個日華蓋啦，月柱有個日嘅天月同埋年嘅天月啦。因為年柱嘅甲干同埋日柱嘅庚干，甲木庚牛羊都係可以聚咗呢個天月貴人喺個丑土嗰度嘅嚇。咁然後有天月德啦嚇，即係庚干其實就係天月德啦。咁時柱見到日印日同埋年嘅無欲桃花，但係下邊有個日空嘅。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神煞同埋空亡。咁空亡咧，其實我哋就專登抽咗出嚟隔咗一格嘅嚇。咁因為空亡其實就反映到一個八字裏邊嘅天干地支有冇力㗎嘛。咁呢個當然係論命層次啦嚇。咁但係明嘅人就會明係點樣去用。咁呢兩個功能我哋暫時喺4月號咧就完成咗。咁當然神煞唔止咁少嘅調後嘅功能都唔止咁少，我哋慢慢會加上去。咁呢個係八字嘅部分啦，八字部分就講完啦。咁我哋就會講下籤啦。咁大家見到左邊咧就會有觀音籤啦、黃大仙籤同埋車公籤啦。咁暫時咧我哋就擺呢3套籤落去嘅。咁然後咧大家就可以打問題。打問題，如果你係登入咗嘅，你就可以續籤。續籤嘅意思即係問籤嘅方法裏邊咧，就可以將啲事情分開嚟問。因為假設啦嚇，你有3份工作，咁你想問下，我呢3份工作邊份好啊？咁樣其實你係理論上求3次籤嘅，每一次咧個答案係獨立嘅。咁當然啦，求籤有好多好多形式啊。咁究竟你點樣求？咁你都可以睇翻我哋會有嘅課程啦。咁求籤其實係非常之好用嘅一件事嚟嘅，因為如果你係本身對術數嘅基礎係唔好咧咁或者冇認識咧，咁其實求籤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因為你起碼唔使識咁多術數上面嘅推算。咁當然啦，係兩件事啦。求籤我哋通常咧就係向一個神靈去求啦，例如話車公啊、觀音啊、黃大仙啊。咁呢啲都係神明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哋求籤都有好多禁忌嘅，或者有啲原則咧，我會咁樣形容啦。例如話一事一籤啦，我哋唔會每一件事問好多次，我哋每一件事問一次嘅啫。不成不籤啦，即係你根本上你都唔係想做嗰件事，或者你冇誠意去做嗰件事，咁你唔使問嘅。即係假設你一份工你唔會做嘅，你就唔好問。即係基本上你有諗過你先好問。咁呢啲我哋都會有課程啊，或者係我哋會有一啲例子錄起咗大家可以密切留意啊。咁另外咧，問籤記錄咧都可以睇翻以前個問咗嘅籤。即係例如話，而家我哋有一個測試啦，因為其實我而家係測試啊嘛。我就頭先都講咗啲原則，就係唔應該亂咁問嘅。其實咁如果你登入咗咧，你就會見到一個進一步問事嘅掣。咁呢個咧就可以俾你一路打問題一路問落去。咁亦都有問籤嘅時間啦、備註啦、備註你可以寫低一啲事情嘅相關內容啊，或者係一啲嘅自己可能解籤咁，你都可以寫落去嘅。每個人可以有自己好似有個筆記簿咁樣去做。咁嚟緊應該喺八字裏邊我哋都會有嘅。咁呢個係方便到自己嘅一個備註啦，或者係可能第日有其他用途啦，唔知道啊，暫時嚟講。咁呢個咧就係4月號我哋更新咗嘅一啲功能。咁而家5月我哋又會有下一個更新啦。歡迎大家去留意啊！